時候咧唔係咁標準嘅，我只係能夠將個意思大約講到俾你聽係咩。咁你實際上你係 get 到個 meaning，你就自己諗下會唔會加入佢哋嘅篇文。但係我極之建議你就唔好將 AI 佢呢種真係可以出版寫一篇長篇小説嘅文筆攞嚟去交功課，咁會死得好緊要。因為老師一睇知道你唔會識寫，佢問你 Marco，what does the air thickened means？ 咁你就要講哦，it means like we suffocated，我哋we can't breathe。你要講到呢啲嘢，呢啲隨時係閱讀理解 B2 會考嗰啲嘢嚟。佢問你對 air thickened 係咩意思？就呢個 phrase 咁就要夾㗎啦。佢就得翻幾個 percent 啱，就呢咁嘅題目啦。咁啊 descend 跟住 descend 嘅同義詞係咩啊 ？descend 係降臨，降臨啊，即係我哋即係下降啊嘛。即係當夜幕降臨，當曙光來臨咁樣。Upon the manner 係啦 ，with an unsettling energy，whispers 即係細細聲啊。我哋頭先用 mumbling 啊嘛，佢唔用 mumbling 啊，佢用 whispers，即係 whisper 好細聲嘅 long forgotten 嘅 secrets。即係一啲好長時間會忘記咗一啲嘅秘密啦，開始流轉咗，即係腦入邊啊，好似有腦入邊喺嗰個地方一個宿舍入邊啊 ，drifted through the halls 就好似嗱，佢諗下我哋呢度佢用 whispers 係啲聲音喺個宿舍嗰度會有一種回音，嗰種回音係點啊？就好似一啲失去咗嘅靈魂，即係啲食鬼魂啊，就好似尋求呢種慰藉一樣 ，seeking solace 嗱，跟住之後啲影子就好快咁咁癲。影子好快閃過，係咁癲㗎！你係要寫呢樣啲啊，所以我話 Gothic story 我哋好快咁樣氣過就算㗎，因為根本寫唔到，你明唔明啊？你冇咁嘅文筆寫唔到。嗱，嗰啲影子好快咁樣閃過 ，flicker 即係好似啲火光咁樣樣喺度閃下閃下咁。Danced along the walls 就好似嗰啲好似嗰個walls 係啲牆壁，喺啲牆壁嗰度跳下跳下。你諗下，即係你文筆要寫得好嘅時候，你係每一句都 metaphor 即係比喻啊嘛。每一句都係喎，你諗下點可能諗到嗰啲影子，即係嗰啲鬼影啊，就喺個牆壁上面跳舞咧？呢啲好豐富嘅想像力嚟喎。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即係玩啲螢火啊，或者咩，我哋見到啲鬼影啊，見到啲即係火光咁樣喺啲牆壁嘅閃下閃下，我淨係見到火光，我淨係見到鬼影咯，我淨係見到影子，我諗唔到好似係一種跳舞喎。你要講都係跳舞啊 ，dance along the walls，walls 係幾幅牆喎。Twisting into Grotesque shape 嗱 ，Grotesque 呢個字喺2024年嘅 DSE 係出過嘅，係解古怪的閱讀理解嚟嘅。閱讀理解字古怪嘅形狀 ，Grotesque shapes 通常係啲恐怖嘅形狀嚟嘅。Grotesque 係that seem to reach out for the living， 就似乎係佢想出嚟要生存一樣，即係啲鬼影好似要走出嚟，好似喺埲牆嗰度要爬出嚟一樣，好似想變成一個人喎。即係啲咩？即係貞子咯。你有冇睇貞子？唔係嗰啲咩男人嘅貞子啊？係嗰套即係好日本嗰套即係電視機爬出嚟嗰個貞子，你知唔知我講咩？你知唔知啊？永我喺個電視機嗰度爬出嚟咯。係啊，嗰隻嘢咯，嗰隻係貞子咯。咁嗰個英文點講啊？嗰個就 reach out for the living。reach out 即係佢會想行出嚟。我哋 living 係人間界啊嘛，人界啊嘛，佢啲係鬼嘅界嚟噶嘛。shadows 係啲鬼嘅界 ，flicker 係咪喺牆邊嗰度跳舞，就彷彿。佢哋咧係即係個形狀就變到一啲好古怪嘅形狀，彷彿佢哋咧就要走出嚟同啲人喺度 say hi 一樣啦。Reach out for the living， 好癲啊！好啦，跟住再睇咯。Visitors， 喂，呢啲我寫唔到，即係我老實講，呢啲唔係我啲文筆寫到，就算我最勁個學生都寫唔到，唔係每一個美國人可以寫到。你有幾多個 metaphor 喺入邊啊？第一個 metaphor， 夜幕降臨，空氣變得厚沉，係咪有種好神秘、好令人唔舒服嘅力量係嘛？跟住有啲聲音就響遍喺你嗰個好快咁樣響遍喺你個宿舍入邊，就好似一啲鬼魂喺度回緊音，喺尋求一啲慰藉嘅鬼魂嘅一種嘅回音，嗰種咁樣嘅鬼聲咯，你明唔明啊？即係嗰種你睇鬼片會有嗰種聲咯。跟住 shadow 即係有啲影啦，有聲音嘅描述嚇，有聲音嘅描述，有能量嘅描述，跟住仲有咩啊？仲有光影嘅描述，嗰啲光影咧就扭曲成為一種好古怪嘅形狀。就好似要出嚟呢度揾啲人一樣 ，reach out for the living 隻手啊 ，reach out 就即係好似掂到啊嘛。你記唔記得我哋嗰個 prayers 嗰個字都係 prayers 嗰個字係 reach 啫嘛，都係我記得。你睇翻都係用 reach 呢個字啊 ，prayers， 即係呢啲字係不停會係喺啲描寫文嗰度出嚟。我揾翻 prayers 嗰個先 ，prayers 你寫噶嘛 ？prayer 呢個咯，佢 reach out 嘅都係見啦 ，reach up like hands in prayer 係嘛 ？reach 係即係。向上啊嘛，佢係向上嘅，即係我哋嗰啲skyscraper 佢冧咗咁啊，仲有啲鋼筋喺度向上，即係未冧晒。跟住 reach out 就係喺嗰幅牆嗰度想出嚟啊，喺幅牆嗰度想行出嚟，
行出嚟揾邊個啊？揾啲 living 嘅人 for the living 咁樣咯。你中意睇古鬼故，你中意睇鬼故去睇呢個啊？呢一篇係鬼故嚟。好，繼續。唔中意。你唔中意睇鬼片嘅係嘛？但係鬼故應該 OK。鬼故呢個講鬼故呢個係。好啦，跟住之後咧，佢成個故事出咗嚟喎。睇下先 ，The Echoes of 然後 Remove。你呢度講埋咩㗎？Believe it or not。跟住之後咧，呢度我係喎，呢度有兩篇啊。呢個第一篇咧就係可以將呢個咧好似都放咗落度，已經放咗。係啦，呢個啦 ，The Echo。你個篇文你話點樣寫啊嘛？咁跟住然之後，我哋呢啲係未改晒嘅，有啲係未改晒。跟住下邊嗰啲咧，佢就改咗。佢呢啲咧就係將你嘅篇文咧就再加落去改嘅。咁跟住另外佢仲有另外一篇咧，我話可唔可以咧用多啲我哋嗰個即係老師俾嗰啲文字。咁所以咧整咗呢一篇。呢一篇咧就係加入咗你老師中意嘅 vocabulary。我下邊都已經寫咗少少。你寫咗少少咁樣，而家再睇咯。但係個問題，你都預咗，即係你寫嘅一定係冇 AI 寫得咁好嘅。咁問題係你想唔想即係用佢嘅經驗？我放埋呢度。sorry， 打錯咗，應該係下邊濕定最大。佢兩篇嘅字數有啲唔同嘅，一篇咧用你老師嗰啲字咧，反而係少啲字數。好嗱，咁陣間我哋再睇啊，嗱，跟住或者我哋跟住順住咁睇一睇呢一篇可能會大啲啊。我哋睇呢個唔好睇嗰個即係 WhatsApp 啦，睇呢度先。呢篇其實一樣，先睇你老師加咗嗰啲字咧，加入你老師嘅字。嗱，呢個係嗱，我哋第一二段我哋未叫佢改啊嘛，所以佢都仲係用緊呢啲，即係 was once 改咗啦 ，was once a symbol of wealth and nobility， 哇，仲好，即係 distinctive 嗰間嘢，佢就係一個象徵，就係 wealth 同埋 nobility 嘅象徵。佢原本應該係咪咁寫？睇下先，我哋好少機會去睇描寫文，勁少機會。嗱，呢個睇下佢，呢個唔係，呢個係用翻我哋錯嗰啲 grammar，used to be， 即係唔係話錯嘅，即係啲句子表達起上嚟唔係好似即係應該要表達嘅嘢。咁啊，下邊呢篇咧就真係成篇嘢係真係好 hardcore， 逐個嚟改呢一個。我哋喺呢度睇，由頭第一句睇。In a remote village of England stood an uninhabited， 呢個冇問題，呢句倒裝句。It once grand edifice, now a derelict shell， 就係一個哇，你老師用嘅字 derelict shell， 即係嗰啲廢棄咗嘅一個殼啦。OK， 本身係好 grand 嘅一個嘅 building。With unsettling creatures， 佢就冇用我哋嗰啲咩 ugly looking 啊 bad looking 啊，佢用 unsettling 即係好唔安分嘅，好唔安分嘅 creatures crawling at the gateway， 喺個 gateway 嗰度排排 from afar， 好遠咁睇嚟。呢一個 rusting metal skeletons of the gate stood like a solitary soldier guarding secrets long buried。哇！佢仲要加埋呢句，本身 solitary soldier 已經好勁㗎啦，即係佢話睇落係好似一個咩啊？一個好孤獨嘅一個孤單嘅一個嘅戰士啦，一個 soldier。跟住呢個 soldier 係點啊？呢個 soldier 就係保護緊喺呢一個背後呢一個咁樣嘅 manner 嘅一個故事 ，guarding secrets long buried， 明唔明啊？好啦，勁喎！係啦，即係佢意思係將佢呢個攞出嚟再講。點解我哋要描述個機啫？點解要講個機就好似一個 soldier 咁咧？原來佢就係保衞緊一啲嘅秘密，守護緊一啲秘密。個秘密就長久係俾人哋去埋藏住啦。咁下面就講個秘密，下面講個秘密。Believe it or not， 信不信由你。呢個 manor 咧，以前係一個 symbol of wealth and nobility， 即係一個財富同埋象徵啊嚇。咁咧 now deteriorating， 而家咧就去咗惡化咗啦。Under the weight of its tragic story，就變成咗一個故事咧，佢係 under 咗個 weight 嚇。咁啊，60年前要講出個時間啦，我哋應該都有講時間60年前。阿 Mary Chantelle 咧就係一個最後一個嘅 dwellers， 喺呢一個 Queenston House， 喺個好寂靜嘅屋入邊嘅最後一個 dwellers 啊。喺一晚 one fateful night， 喺一晚好月黑風高嘅夜晚啊。好啦，咁佢就俾人謀殺咗。係一個 brutal act of greed 嚇，咁佢就唔用嗰啲乜鬼咩 murder killed for property 嘅，佢係 brutal act of greed， 即係一個好殘忍嘅一個行為，係貪婪嘅，即係攞佢財產咯。跟住 her property coveted by those who sought to smuggle away her fortune。嗱，咁佢就話咧，即係佢嘅財產咧就係被埋藏住啦。俾邊啲人埋藏住咧？就係想將呢啲咁樣嘅寶庫財富咧，慢慢咁樣去移走嘅。
smuggle away her fortune。咁咧屠殺完之後 ，after the massacre， 死一個人其實就應該唔叫屠殺嘅。嗰間屋咧就變成咗一個 dormant place， 就變成一個沉寂嘅一個嘅地方啦，就係有 horror， 好恐怖嘅。咁呢 horror 咧就 filled with paranormal incidents， 就有啲超自然嘅力量 that left the villagers 同就令到嗰啲村民咧係點啊 hysterically 同埋 emotionally disturbed。你老師中意嗰啲字 ，OK？ 我繼續睇落去咯。When people wandered near the manor， 即係當嗰個啲人咧就係、喂，我想問咧，阿 Marco， 我哋繼續咁睇落去合唔合適啊？定係你想我睇咗你嗰篇先咧？聽唔到聲，啱啱好窒，好窒。我就係想話如果我哋繼續咁講落去，會唔會好？定係你想我睇咗你嗰篇先？你想唔想解咗個故事先？即係你話你唔係好中意聽鬼故，但係如果你解個故事，你可以睇下入邊有啲咩句子靚嘅，你可以抄翻落去咯。即係根據你嗰篇嚟抄落去，你覺得咁樣好唔好？你成篇 copy 落去就唔得㗎啦。你起碼要睇咗呢啲咯。咁你一路睇嘅時候，嗱，我將呢個 document 我 send 俾你嘅，我將呢個 document send 俾你。然之後咧，你一陣間咧喺度睇嘅時候咧，我哋喺度睇，唔該你去試下將佢變成為我哋講嘅呢個 Twilight 啦。我篇文我將佢個名，我一陣間整個名俾你。我先整佢個咩先？我聽日做咗佢呢啲俾你望。咁但係你會唔會用 The Echoes of Shattered Man？ 係啊 ，The Echoes of 即係個回音 upon the Descendants of Twilight。儲存。我喺邊啊？成件事。Descendants 唔係咁算咩 ？Descendants 係應該呢個，唔錯。好，得唔得？嗱，呢個就係個篇嚟嘅啦 ，send 埋俾你。好鬼恐怖！咦？點解佢冇嘅？共用咗啦噃。佢都唔出個 link 出嚟，冇辦法。即刻出啦！咁呢個嗱，我哋可以喺入邊咧揾啲靚嗰啲 phrases 抄落去啦。如果你覺得呢啲係靚嘅，譬如話呢啲啦，咩第一個就唔係咁好噶啦，即係你呢啲即係呢個咩 crawling at the gateway 呢啲咧 critters scary looking 嘅，又可以照用，即係我哋自己寫嘅。跟住佢下邊咧嗱，我哋嗱呢個咧佢下邊嗱，我哋睇呢個先不如好嘛 ？One night she was killed by a murderer for her property。呢個係原本我哋講啊嘛。咁個 AI 咪話呢個唔夠 descriptive 啊？你記唔記得 ？AI 話呢個唔夠 descriptive。係啊，呢個係第一篇咧，就係根據我哋原本我哋嘅寫嘅嘢，咁佢修正咗，我哋寫咗兩段噶嘛，跟住修正咗少少，然之後咧就幫我哋寫埋下邊嗰啲去咁樣樣，係嘛？跟住之後下邊嗰啲咧，其實就可能同你個意思會有啲唔同嘅，但係而家我哋選擇就試下先睇咗呢一個先。嗱，不如咁，我俾啲時間你啊，因為我就咁齋講咧，你可能唔係好吸收。嗱，而家我 send 俾你噶嘛，你立一立。你應該立得好快嘅，我諗你5分鐘都立完㗎啦。你立完我先講。你一路立嘅時候，一路將你啲靚嗰啲 phrases 咧，自己試下抄，好唔好啊？即係 copy 唔係抄啊，即係highlight 一下，好冇？5分鐘俾你先做嘅呢樣嘢先。依家窒唔窒啊？我想問而家講嘢，聽到㗎嘛？哦，係啦。而家唔係幾窒。係啦。咁你試一試先啦。你試一試將佢即係啲靚嗰啲 phrases 你 highlight 一下先。兩篇嚟嘅，因為第一篇咧第一段呢啲咧就係冇用你老師，特別冇指明用老師嗰啲字嘅。去到下邊呢度兩條線下邊嗰啲就係你老師要用嗰啲字嘅。咁兩篇夾埋其實係850幾，即係1500字啦。1500字正常我哋人可以100字、200字1分鐘啦。咁如果你睇得慢少少就15分鐘一定睇得完。睇得快啲嘅話咧，你就7分鐘可以睇完㗎啦。咁你試一試睇一睇，我先再講啦。俾你睇咗先。
我睇完都喂，Marco 呢度你係咪睇晒㗎啦？定係仲睇緊啊？我睇個女主角就入咗嗰間屋啦，然後就係咪同啲朋友分散？係跟住跟住就嗰12個人就求救啦，跟住嗰個 Mary 就話：你入嚟啦，呢度你唔會好孤獨嘅咁樣。跟住就嗰個 Mary 就冇入去，然後就成功走甩咗。係嗱，明意思係明喎，但係嗰個實際上我哋嗰個用字嗰度同你嗰篇文，你原本想講個係唔係差唔多？你原本係咪都係想咁講？你嘅文章我睇下嗱，都係逐句睇，跟住睇下有啲乜嘢你原本你想寫法，你原本諗住下邊點寫啊？你本身嘅諗法係？我本身就係諗住有個驅鬼者入咗去啊嘛。其實原本都同呢個差唔多。差唔多，但係冇所謂，你可以加個區位字就得。嗱，咁我哋繼續睇埋佢嗰個用字係點先好冇？好，咁啊，跟住呢啲啦，嗱，呢啲都係有啲唔係咁好啊。The house then became extremely eerie 啊，跟住呢啲咩 ashes of time 啊，呢啲係嘛？跟住嗰啲咩呢啲 with grandeur 呢啲啊，呢啲係唔好啊嘛。Used to be 呢個係唔好嘅 phrase。好，藍色啊，呢啲係有問題嘅，有問題係 phrase 嚟。咦，變到咁樣嘅 ？OK， 應該我想用呢一個藍色。呢有問題係 phrase。好啦，跟住下邊有啲靚嘅 phrase 啊，就睇下先。Gloomy voice 呢啲唔得啦，話 mumbling into the ears。用 whispers 嗰個字好啲啊。mumbling 係喃，即係有啲人喺佢個耳邊周圍咁講，好細聲咁講嘢。mumbling 呢啲唔係咁好。好啦，跟住 as twilight descended 嚇，夜幕降臨有一個好厚嘅 fog 啦，and enveloped the village 籠罩 envelope 本身係解信封啊，係嘛？即係話個好厚嘅霧就籠罩住嗰個 village。咁啊 twilight descended 啦，咁呢啲你如果真係要考作文嘅話，你就要作啦。我諗我同你睇一次呢啲咁嘅文，如果你第日中意作文嘅時候，你就用翻呢字啦。Casting an ominous shroud。casting 咧就即係擺一塊布咁樣，即係白罩住啊 casting 罩住佢。咁後面有塊咩布咧？係一塊ominous 一塊ominous 我唔記得就係吉祥定唔吉祥啦。shroud 就係啲死人嘅布，即係載住啲屍體嘅死過。即係嗰啲死人嘅屍體咧，嗰塊布叫 shroud。嗱，呢啲字其實真係唔係正常。我自己如果我冇備課咧，如果我唔識都係好正常啊。我同你講，我係冇備課嘅。
我睇一睇先，睇一睇 ominous 係咩？食。ominous 唔知係吉祥定唔吉祥啊？係唔吉利嘅。ominous 係唔吉利，咁你都估到啦。如果俾你揀嘅話，鬼故入邊係點會吉利咧？係嘛？唔吉利嘅死人報 ，shroud， 即係睇破地獄會用嘅字。嗰塊布遮住嗰啲屍體嘅，我都唔知我幾時學過呢字。呢字肯定唔係我睇書學，亦都唔係講嘢嘅時候學㗎啦。呢啲應該係我單詞表去到 level 6同 7嘅時候學嘅呢字係 shroud。咁所以呢字我學咗嘅時候，而家我睇啲咁嘅文章嘅時候，我就會覺得我都仲係解到咯。但係如果冇 level 6同7呢啲，根本上唔識呢啲字啊。ominous shroud 正常大學生都唔識㗎呢字。好啦 ，over the manor 就喺籠罩住，即係你諗下，全部都係比喻嚟㗎啦。佢成個即係一個比喻緊即係嗰個好不吉利啊，好黑暗啊，好暗黑嘅，即係有啲好厚嘅幕係嘛，一塊死人嘅不吉利嘅死人嘅布係嘛，籠罩住個村莊同埋嗰個別墅係嘛，因為村莊係好大嘅，所以我就村莊我哋用 odd 係嘛，但係嗰個 manor 嗰個別墅咧，或者我哋講嗰間屋啊就細啲嘅，所以我哋就可以用 ominous manor。ominous manor 同 manor 最好用 house， 我唔知點解喺度留嘅 house，manor house 嘛應該。係咪？好啦，跟住然之後 ，the locals whisper tales of the manor， 可能佢即係後邊都唔再加 house 啦，即係覺得呢個 manor 理解，即係嗰啲本地人咧就好細聲咁講呢間嘢，呢個我哋叫咩莊園啊個別墅啊嘅一啲故事啦 ，tales 就唔用 stories 啦，whisper tales 啊嘛呢啲。好啦 ，warning travellers 就係警告嗰啲遊客。快啲唔好嚟啊 ！Steer clear of these cursed grounds， 即係話呢塊地呢個地面咧係被詛咒咗噶啦，叫人唔好嚟啊 ！Steer clear，OK，嘅 steer 呢個字記得 level 2學過噶啦 ，steer a boat，steer a plane 記唔記得 ？steer 即係係咯個軚盤啦，即係叫佢行開啲嚇。Yet on this fateful evening， 就係呢個咁暗黑嘅夜晚啦。即係個咩月黑風高嘅晚上啦，咁有一班有一啲靈魂啊，佢哋好 curious souls 啊，即係佢好好奇嘅，佢哋咧竟然俾啲咁嘅故事啊，啲鬼故啊嘛，反而佢哋吸引咗佢喎，黐線喎，即係玩啲筆仙玩啲碟仙咧，即係越係恐怖啲嘅越要去，係嘛 ？Folklore and thrill found themselves standing at the imposing gate， 突然之間就發覺佢哋原來企喺嗰一個大閘門嘅外邊啦，即係嗰個頭先我哋講嗰個軍人。個 solitary 軍人，嗰啲 solitary 軍人係點㗎？嗰個 solitary 軍人嗰個集就係保護緊嗰個故事啊嘛。咁而家呢12個人就要去揾嗰個故事出嚟。哇，好正喎，好想睇埋落去喎。你跟住 Amanda was a young woman named Elisa， 其中一個咧就叫 Elisa 嘅女人啦。OK 嗱，佢用呢啲倒裝句喎。Amanda was a young woman， 即係 Amanda was a young woman， 唔係 a young woman Amanda， 你有冇留意啊？Amanda 擺喺前面先，個句型就係同我哋上面呢個句型一樣嘅 ，in a remote village 一樣。跟住 stood 嚟個動詞，個 subject 喺最尾，呢個先係個 subject 嚟噶嘛。An uninhabited manor house 呢個係 subject 嚟噶嘛。咁所以個 subject 咧喺呢度，就係 woman，a young woman 就係個 subject。係，誒食呢個先 ，young woman Amanda 食嗰個，食嗰個。Amanda was a young woman named Elisa, whose curiosity often outweighed her caution。即係佢嘅嗱，呢個意思即係話呢個句子點理解啊 ，Marco？ 其實我想你去好奇，但係佢理性，即係佢唔係佢個 caution 係理性啦，你可以咁理解，即係小心啦。Curiosity 就係佢嘅好奇心，佢好奇心咧重過佢嘅理性。哇！你點會諗到用呢啲字嘅咧？因為正常我哋諗 outweigh 即係話好處多於利處，好處多於弊處，利益多於壞處咁樣，我哋會用 outweigh 呢個字嘛。但係而家佢係話兩方面，理性同埋感性，佢嘅感性係重過係理性嘅，用 outweigh 啊。She was captivated 就被吸引啦。我哋唔用 attracted 嘅喎，我哋用 captivated 呢個字喎，係嘛？咁跟住然之後咧就 by the story of Mary Chantal 啊。咁原來呢個咁樣嘅大雜活叫 Mary Chantal，a woman whose life had been married by betrayal and greed。即係呢個女人有啲咩特色㗎？嗱，咁佢用一個叫同位語，我哋叫 apposite clause， 即係個句子呢度已經完咗㗎啦。你睇下 ，She was captivated by the story of Mary Chantal， 呢個已經完晒㗎啦，呢個句子完了，係咪？本身已經完咗㗎啦。咁跟住，但係佢要講 Mary Chantal 個人，即係都係 who was 嘅意思。呢個句子即係 who was a woman。咁啊 who was 我唔寫出嚟，佢唔寫出嚟就變成一個同位語。
a woman， 跟住就 whose life 呢個女人，因為呢個句子你睇係冇任何動詞㗎，佢冇動詞，有動詞係 who was 個 was 嗰度嘛，佢冇咗個動詞㗎，佢變咗呢個女人佢嘅人生佢嘅生命咧係被 betrayal 係咩意思啊 ？greed 係咩意思啊？識唔識呢啲？我想你解多啲，唔好全部解釋。背叛同埋咩啊？貪婪。誒孖咗佢，孖咗佢即係咧呢個動詞咧，呢個動詞我記得係即係好似係醜啊，即係有啲污點啊，你意思？睇下先啊，話損傷啦、破壞啦，mar 本身係解火星噶嘛，啊沾污啊，哇！呢時真係極難噶，呢個唔係 Mary 喎，係 mar 喎，即係佢係被呢啲咁樣嘅貪婪同埋呢啲咁嘅背叛係沾污咗，我睇佢人生，哇！好癲啊成件事。你有冇辦法可以抄晒啲字啊？即係好似我哋上次學嗰個 AI 嗰篇文咁樣樣，即係 AI 嗰篇乜嘢文啊？記唔記得 AI 嗰篇即係 art 嗰篇文。如果你學咗，你考試用翻出嚟，哇，一定五星星。呢個一樣噶，你學咗呢啲再啲故事一定高分。The group hesitated， 佢個 group 人咧就猶豫啦。Exchanging nervous glances 就交換佢嘅一啲好緊張嘅一啲嘅眼神。交換係即係大家望大家啦，即係我望住你好緊張，你又望住好緊張。呢一班人喺度猶豫緊啦嚇。Hesitate 係個 main verb，exchange 係個 participle phrase 啊。But Elisa 呢個人咧 emboldened by the thrill of the unknown， 佢竟然好勇敢喎。佢越係唔知道嗰啲嘢咧，佢就越係想知道喎。Emboldened，OK？好啦 ，pushed the gate open with a creak that echoed through the stillness， 佢咧就會係好大力咁樣去推嗰道門啦。Push the gate open with a creak， 即係一啲嘅聲音啊 ，creaking sound 啊 ，OK， 就係響遍咗個寂靜啊。咁你可以幻想到個畫面出晒嚟喎，即係本身好靜，跟住你一推嗰道門嘅時候，咦聲嗰個大閘門，跟住然之後嗰個聲音咧就響遍 echo， 即係有回音啊，響遍咗個寂靜嘅天空 through the stillness。OK， 得唔得？哦，好難嘅。你呢啲欣賞到已經好好嘅，同你講，欣賞到呢啲文學嚟嘅啲係。但係問題老實講啊 ，Marco， 如果你話要作 Gothic story， 我又唔會去教啲咁嘅 Gothic story。我哋永遠都唔會睇啲咁好嘅文筆。即係可能你下一次你再睇嘅時候，可能而家30零歲，有某個女朋友話啊，我哋睇一睇某個文學巨著咁，跟住然之後佢同你話我哋一齊睇。咁可能嗰陣時你先要睇翻原來描寫文係咁樣嘅咯。但係而家叫做前奏，因為其實你問翻自己細個小學、中學有冇睇咩《哈利波特》，有冇睇《魔戒二部曲》啊？有冇睇嗰啲小説？冇㗎，你唔會睇嗰啲，咁你點會寫到嘅？你唔會寫到。而家係唯一我哋叫第一次叫做 enlightenment 啊，我哋叫做啟發你嗰個人生，啟發你喺依方面係嘛？我都話你暑假嘅時候盡量去畫圖啊，去睇下啲畫圖嗰啲嘢、電腦嗰啲嘢啊，去學下唔同嘅技能。呢個都算係咯，即係因為呢啲其實好唔 DSE 嘅嘢嚟嘅。同 DSE 冇關，但係可能真係唯一一次機會去學呢啲咁樣嘅描寫嘢。我唔信你讀咗大學會跟我學英文啊！你讀大學你唔會再學㗎啦呢啲嘢。好啦 ，inside 喺入邊啊，喺嗰間屋入邊啊嚇。The air felt thick and oppressive。嗱，好沉重係嘛？即係個空氣係點？空氣好似人咁樣嘅，係會感覺到好點啊？即係比喻啦，擬人法呢個 personification 擬人法，感覺到好厚同埋好壓抑啊 ，oppressive 好壓抑。As if the very walls， 嗱嗰埲牆咧就 bore witness，bore 係承受住一啲見證，即係 bear witness 嘅意思，承受啲見證，叫做 horrors that had unfolded， 就見證住咩啊？見證住嗰啲恐怖嘅嘢，嗰啲恐怖嘅嘢係點啊？就已經係慢慢一陣間會一步一步咁樣去講俾你聽啦。unfolded 就係個 story 會講個 story 俾你 unfold， 即係揭曉 unfold 個 story，unfold 個 horrors。嗱，呢啲 phrase 咧太多啦，你會覺得難咧，你就唔好諗住一次過吸收。如果你真係中意呢啲嘢嘅話咧，你俾自己一個機會，聽日再睇一次，星期日，然之後一個禮拜後再睇一次。咁你如果真係出即係 DSE 作文真係出鬼故，即係呢個機會率細啦。又或者喺個第一篇文嗰度寫個故事，佢叫你寫故事唔一定寫鬼故，你可以寫個鬼故，你可以寫鬼故去寫故事。第一篇有陣時寫故事噶嘛。咁如果你寫鬼故，你用到入邊10%啫，10個字你學到1個。你用到落去，你都5星，我同你講，你都已經5星啦。你唔使10個用10個啊，因為太勁啦。好啦 ，shadows 啊，跟住啲鬼影啦 ，danced in the corners of their vision 啊，
啲鬼影就喺度跳舞啦。Evoking a sense of dread 嗱，我都話好中意用呢種 participle phrase 啦，一個完整句子，跟住唔係 full stop 係 comma，後面再加個 participle ing phrase，就即係evoking， 我中文我都唔知點講啊，即係一種好引誘你，或者係 evoking 好 evoke， 即係感覺上好挑逗你嘅，挑逗你有一種 sense of dread 啊，一種好 dread 係真係好危險嘅一個嘅感覺。好害怕、好危險嘅感覺啊！害怕 dread。The group wander through the decaying rooms 啊，嗰啲係即係發緊霉嘅一啲嘅房間，嗰15個人入咗去，係發緊霉嘅 decaying rooms。佢哋嘅 flashes， 喂，係咪斷咗線 ？Marco 係咪斷咗線？聽唔聽到？聽到。係咪好似聽唔到個畫面啦？而家？哦，係啊，啱啱係完全聽唔到佢講嘢。咁你聽到最嬲尾一句係咩？佢直情斷咗頭先，我唔知啊。哦，係啊，你斷咗線。我開翻先，我入翻去，然之後俾翻你。嗱，我唔知你自己有幾中意學呢個咁嘅故事，因為你不停咁話我唔學，太難，好鬼難。咁但係問題你又而家要學，你而家要寫，咁所以究竟你係想 hea 做定係深入咁做？我每一樣嘢，如果你叫我深入做，我會做到好深入嘅，即係變到而家係教鬼故而家。頭先我講到邊一個啊？你聽到最嬲尾嗰一個字係咩？有冇聽到呢個 decay rooms 定係上面嗰啲聽咗未解嘅？啊，就冇講到 decay room。上面嗰啲有㗎啦，係嘛 ？dread 真係好恐怖。decay 人即係好似有屍體咁樣去腐爛緊嘅，屍體腐爛緊嘅，但係佢唔係屍體啊，即係可能發毛啊成啊，嗰間房係發緊毛嘅。They are flashlights， 佢哋嘅電筒就 flickering against the dam。佢嘅電筒咧係喺周圍咧係好濕、好潮濕咁樣喺度閃下啲電筒嗰啲光。OK， 除咗濕之外咧，就係點啊？甩皮嘅 peeling 嘅，即係個 wallpaper 係甩皮嘅。跟住甩皮咧係用咩裝飾啊？用一啲嘅叫 faded portraits of the Chantal lineage。哇！好癲！好啦，嗱，首先咧裝飾啊 adorn 啦 ，faded 咧係即係褪色嘅 ，portrait 就係自拍像。自拍像即係咩？自畫像，即係嗰個 Chantal 佢嘅一啲嘅新 lineage 我唔係好知個字咩意思，但係我可以知道就係呢一個主人翁佢嘅一啲自拍像係已經甩晒色㗎啦，咁就貼咗喺埲牆嗰度，而嗰埲牆嗰啲牆即係甩緊嘅，而係甩完之後仲要潮潮濕濕嘅。OK， 哇！我諗如果我寫唔到呢啲，一定寫唔到啦，唔係你諗啦，佢血統啊 Chantal 嘅 lineage。佢血統個問題係你而家仲有冇興趣去學？如果你同我講話而家我唔學啦，呢啲我唔寫啦，咁我哋就停喺呢度。咁但係唔係喎，幾得意喎，想學下喎。咁我就講埋下面嗰幾段去，等你可以即係 feel 下啲字。但係你要記住，你講完一次咧，你係肯定唔吸收嘅。即係好似你 A.R. 已經講過啦，到你考試你用唔翻啲字。你要用啲咁高級字，你一定係要我講過，起碼要做多2次。今日錄咗一條片，我今晚點都要 send 翻俾你啦。咁樣然之後，你聽日要睇一次啦，跟住下個禮拜要再睇一次，1日7日之後要睇一次。如果你唔睇，基本上冇晒啲嘢。咁但係如果你一路睇一路自己去寫低下嘢，你會吸收到，然之後可能你就會慢慢啲文筆會融合喺你自己文筆入邊，可能會去到咁。但係如果你話唔睇就算啦，咁我哋一路停下啦。呢個我冇乜興趣，冇興趣就算噶咯喎。呢個咁呢個就算噶啦。嗱，下面嗰啲我哋唔講噶啦。咁你譬如你個故事要點樣寫落去，咁就我唔知點寫啦。呢個啊。咁我睇你嗰個咯喎，咁呢度停㗎啦。嗱，下邊呢度咧，佢有啲頭先我哋講咗啦嘛，有啲靚嘅字啊，譬如呢度啦。我哋即係將靚嗰啲我哋加翻頭先讀咗嗰啲，即係譬如 once grand edifice 啊 ，derelict shell 啊，呢啲都係靚嘅嘢啦。unsettling creatures 啦，即係好不安分守己嘅一啲嘅 creatures 啦，喺度爬行緊咧 at a gateway 啦。咁跟住believe it or not。呢個 manor 係 once symbol of wealth and nobility 啦。OK，now deteriorating under the weight of its tragic story。我覺得呢個好正其實。60 years ago, Mary Chantal was the last dweller of this Queenston house. One fateful night, she was murdered。睇下先呢啲啦，呢個有講過。Tragic history。好似我哋冇加60 years ago，佢幫我哋加埋落去，幫我哋諗埋佢。Deteriorating 喺度變化緊。Under the weight， 你要係好中意英文，係即係喺度惡化緊。我諗住將我下邊嗰一段就將 AI 嗰啲意思就自己打翻出嚟，用自己嘅文
你寫到好啊，你如果寫到好俾我再睇咯，係啊，即係而家你嘅諗法，但係你睇得明咗咯，你要睇明佢講咩咯。同埋呢度啲字咧，你真係唔好抄佢，係譬如呢啲咧，呢啲係你老師中意嘅嘛。Paraloma incident, villager hysterically and emotionally disturbed, dormant place。喂，呢啲真係你老師想要嘅字，全部出晒嚟，好正。When people wander near the manor, gloomy voice 係嘛？一個你中意用嘅字啊 gloomy voice whispering in their ears。我哋唔用 mumbling into， 我哋用 whispering in their ears， 喺佢嘅聲音入邊喺度喺個耳仔入面講 come here， 跟住12個人咧就 lured into 啦，唔用 entice， 用 lured into 個 haunted horse， 即係不如我喺度諗緊咧，嗰12個人咧，即係唔係冇係一個以前嘅去呢個莊園參觀嘅旅行團，即係一個旅行團就入咗去個全民參觀下就去北環，咁樣寫可以啊，咁啊全部死晒，咁你講點死咯 ？As twilight descend, a heavy fog enveloped the village， 就籠罩住整個村莊，跟住有個 ominous shroud over the manor。The locals whispered tales of plagues，OK， 跟住 warning traveller to。等陣先，呢度咧，我頭先啱啱講過嗰啲咧，我想將佢標晒啲靚嗰啲顏色，即係要等你咧可以温嘅時候，你可以即係有個重點。如果我直接寫啲嘅話，可能會變。唔係嗰個情況，你唔可以句句都係咁嘅。你有啲句子係唔得，你有啲句子咧係你自己原本嘅句子，跟住你唔好全部抄。你係有啲句子你係可以抄下嗰啲靚嗰啲嘢，同埋你抄嘅時候，你可能唔係好似咁濃縮噶嘛。譬如呢度咧3句，其實3個動詞濃縮，咁你可能變成2句或者變成3句咯，逐句嚟咯。即係可能 a heavy fog enveloped the village， 跟住你第2句就係 an ominous shroud is over the manor， 你可能變咗咁樣咯。你未必識得將嗰啲句子好濃縮咁樣結集埋一齊。Whisper tales， 即係你 highlight 嗰啲就係我就會寫翻落我嗰篇文嗰啲。係啊，你寫翻落去，但係你就唔需要話你要用到佢咁濃縮嘅 ing form 嘛。你可以將佢例如 as， 你可以將佢做 when 㗎 ，when twilight descended 可以㗎。跟住 heavy fog 你可以轉做 heavy air 㗎 ，and heavy air enveloped the village， 你可以用 surrounded the village 㗎。你唔使一定要用順風呢個字啊，係嘛 ？ominous 你可以寫 unlucky 咯，係咪？但係呢個即係死人，你 get 唔 get 啊？我 get 啦。係啊，即係有啲字如果太過深，你咪將佢轉翻淺少少咯。跟住你唔使一定要用 casting 呢個字啊，你可以將佢變成2個句子噶嘛。你可以轉成2句 and an ominous shroud was over all over the manor 都得噶嘛。你可以用翻即係自己最簡單表達到嘅字，即係你最舒服睇到嘅。即係 whisper tales of the place, warning travellers to steer clear 係嘛 ？steer clear 你唔識咪 stay clear 咯，係嘛 ？haunted grounds 你唔識 haunted grounds 就 haunt house 一樣嘅啫嘛。Fateful evening 啊，月黑風高嘅晚上跟住咧 a group of curious souls 一班有趣嘅靈魂好奇嘅靈魂咧，就俾啲咁樣嘅民間嘅傳說 folklore 同埋一啲興奮咧，就係吸引咗過嚟。結果佢哋已經出現咗喺嗰個 gate 嗰度啦。Found themselves standing 嗱，呢啲好難寫。Found themselves standing， 即係我嗰個咩一個。我想問我唔想寫個 curious soul，可唔可以寫 a group of curious teenager 唔得？得啦 ，teenagers 咯，你寫下 group of curious teenagers， 但係你考試嘅時候你就記住啦，你原來 teenagers 呢個字可以用 souls 嚟去寫出嚟，咁你點啊？個感覺係點啊？更加點啊？更加高級噶嘛 ，souls 係靈魂啊嘛 ，teenagers 係人啊嘛，人中間最重要嘅係咩？係靈魂啊嘛，係嘛？咁所以你慢慢你就會慢慢過渡咯，即係當你睇到 souls 嗰啲字可以用 teenager 寫，咁你下次到你真係考試嘅時候，你就唔使寫 teenagers， 你寫 souls 直接，明唔明啊？考試冇得出貓咯啩？考試老師仲話你攞 AI 出嚟，冇可能啦！嗰個位你就用晒 AI 入邊嗰啲嘢啦。Amanda， 咁啊，跟住呢扎啦，咁啊，但係你如果咁嘅話，你其實咁樣我覺得好有意思喎。你咁樣就係吸收佢啲單詞為主，就唔係話你要寫呢篇功課，跟住之後俾老師去改。你寫一篇功課俾老師去改，其實好普通㗎咋。你寫一篇功課俾老師去改，其實你學唔到啲咩單詞啊。反而你咁樣去將佢啲深嘅單詞變做淺啲嘅，咁你下次就可以淺啲變翻深啲啊嘛。係啊 ，curiosity often outweighed。明白。嗱，呢啲字啊，
譬如你諗下嗱，譬如而家我間住嗰啲咧，都係啲難嘅位嚟嘅。如果你寫唔到係好正常嘅，但係你諗下用啲咩字去代咯？譬如 captivated 你可以用 attracted 嘅，係嘛？咁但係你中意再高級少，係 amanda 唔係即係 amanda 係冇得講噶啦，呢個字係即係佢哋班人入邊，你可以用 between them 都得嘅，唔得就唔得啦。我哋溫書，你等一等啊 Marco，唔係我即係 among the teenagers。among the teenagers 就冇咁好嘅，你可以 among the group、among the bunch、among the bunch 你唔好用 teenagers，因為太重複啦啲字，係嘛？同埋呢位咧其實係應該用 pronoun 嘅 ，B B 係呢個唔得噶啦，你唔好搞佢啦，佢係有啲問題㗎。你聽我講，我要教 Marco，你坐喺度聽啦，好唔好？跟住同埋你去做翻呢度啲嘢啊，你玩呢個呢個，如果你 OK，好冇？你撳落去睇下先啦，去睇下。She felt an inexplicable pull， 嗱 inexplicable 即係 unexplainable 意思，係嘛？即係話佢係不能夠解釋嘅一啲嘅拉力，同埋拉咗入去個別墅入邊，拉入去嗰個莊園嗰度。好，你等一等啊，唔好成日喺度出聲啊。好啦 ，the group hesitated 嗱，佢哋好猶豫 ，exchanging nervous glances。exchanging 呢個頭先我講過啦，即係交換嗰啲好緊張嘅眼神啦。咁你唔用 nerve 嗱呢啲好描寫，呢啲你唔識嘅話咧，唔緊要嘅。你諗下冇啲簡單啲 eye contact 咯，你唔識用 glances，你可以用 eye contact 咯，係嘛？哦，係啦，exchanging nervous eye contact 咯。咁但係你考試嘅時候，喂，其實阿 Marco 你咧要有一個表啊。嗰個表咧，你係應該係即係譬如呢度上面呢紮字啦。其實我哋咁樣你可以咧喺呢個位嗱，我呢度整下，你呢度咧可以整一個位咧係啲同義詞嘅工具。咁樣你吸收咧就有用啦，我覺得喺度兩個三個啦。可唔可以 send 條片俾我啊？send 咩啊 ？send 條片？阿 Sir 你落堂可唔可以 send 呢個 recording 出嚟 ？recording 係啊，我就係一陣間 send 俾你咯，我一陣間 send 俾你。跟完之後咧，呢個係一啲係叫淺少少啦 ，easier version。落堂我擺上去 YouTube，然之後 YouTube 跟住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嚇。呢個太大啦，呢個。好啦，咁跟完之後咧，嗱你一路咁寫喎，你而家入咗去噶嘛 ，Marco？譬如頭先咧，你咪喺度講嘅，即係話譬如話有啲字我哋可以加落去噶嘛。呢啲咩 Twilight Descendant 咧？喂，但係咁樣咧好麻煩，又碌上又碌落。我試下將呢個放落咗去你嗰邊先。我編輯唔到。我俾個權限你，俾個權限你。OK 啦，你再撈一次啊！你再撈一次。OK 啦，OK 係啦，你用翻你自己啲文字。係啦，嗱呢個咩 As Twilight Descended，Twilight 係咩嚟㗎？你睇下，曙光係嘛？暮光之城係嘛？嗰個咩殭屍嗰套戲嘅 Twilight 即係當佢又唔係咪夜幕光臨啊？暮光係咪即係夜？係咯，暮光嘅 meaning。As the night descended。係啊 ，as a night 已經 OK 㗎啦，你完全正確。as a night descended，但係 night 咧就應該係我都唔識講啊，中文我都未 get 到啊。係呢個就嚟天光，就嚟天光啊嗰陣時，咁你可以 as a night descended 㗎，咁咪轉咯。Twilight 勁啲啊嘛，啲人諗僵屍啊嘛，係啦 as a night，咁你唔使 descended，你可以 approach 都得㗎，或者descended 都可以嘅 ，approach 就得。As the night comes, came 啦 ，approach 啦，呢字都可以。好，跟住下邊係你加晒先，咁我上面繼續再做下。我繼續再，我飲啲水先，我出去飲啲水。我哋今日超少少啦，睇下可能7.9啦，應該係多4，係多超唔知，我飲啲水先。
呢個未恢復住先啦，都係撳翻走。好啦 ，heavy fog envelope 咁你可以用heavy。要輕機佢 ，OK 啊。好，呢個講 heavy air surrounded 嘅一樣，用翻你平易近人嘅字係嘛 ？casting 係即係一塊布咁樣去灑落去嘅，咁呢個就冇嘅，佢呢個要連住。casting and ominous show 呢個有啲難。呢個如果你真係要死都要用咁嘅 covering， 不過 casting 係好好多。covering an unlucky cloth 咁啊，一塊布。whisper tale 即係好細聲咁講嗰個故事係咪？即係 told a story 啊嘛 ，told stories 係一樣啫嘛。好啊，繼續。上面呢啲咧，上面呢啲你自己諗下用唔用啦？呢啲啊，咩 Derek Shaw 啊，呢啲好多比喻啊，好多嗰啲係我哋叫做即係高級少少嘅嘢啦。Massacre 呢啲，不過呢啲係有啲係你學校老師中意嘅字啦。Cursed mansion 呢啲其實我覺得你可以真係用咗佢㗎啦，即係呢啲你綠色嘅，即係而家將佢變做綠色嗰啲，你可以真係全部照抄都得㗎啦。因為呢啲係你學校老師嘅字嚟㗎嘛，咁你照用咯呢啲。呢個佢叫你用嘅字嚟㗎嘛，咁啊跟住再落啦。Curious Souls 呢啲你可以寫翻個 teenagers 啦，係啦 ，Faithful Evening 啊 ，Folklore 呢啲，我話你自己寫咯喎，呢個 Faithful Evening，Faithful。負面嘅，所以對未來有重要性、關鍵嘅、重大嘅，即係 critical 嘅 evening， 月黑風高差唔多。Fateful evening 一個命運嘅，要寫咯。咁呢你自己抄下。咁咪 critical night 咯 ，critical 你識啊，即係關鍵嘅夜晚。係啊，我知啊。係啊，關鍵嘅時刻啊 ，critical moments。我有轉，但係佢就唔用啊 fateful evening。啲字係唔同啊。好，跟住就咩 Curious Souls 嗰啲嘢自己寫翻 teenagers 喎，好奇嘅 teenagers，folklore and thrill 即係 story and excitement 㗎嘛。成個 copy 啊。咁但係即係咪？你講。下邊嗰啲 paragraph， 即係我未寫嗰啲都係咁樣寫。你咁就嗱，個內容上你係真係有啲同佢出入嘅，咁你咪自己用翻自己嘅文字、自己嘅內容咯。但係如果你話你啲內容都同佢差唔多嘅，跟到足嘅，咁你就可以嘅嚇。咁我自己 between， 我覺得你學英文啫，你唔係學寫作故事或者做作家，咁你咪用佢文字轉少少咁樣得咯嚇。即係睇下你究竟你想要原創性，定係你想學英文咯？我學佢嗰啲。學佢咁你就可以用佢啲內容多少少唔緊要。咁但係我都建議，如果有啲藝術家脾氣，即係可能你想講翻自己想講嗰個故事，咁你即係 feel free 去 edit 咯。你唔需要一定要跟佢嘅。你覺得話呢個改得唔好喎，咁就得再整好啲先都得噶嘛。Story 即係呢個鬼故啦，呢個 ghost story 啦，民間嘅鬼故 ghost story and excitement。跟住 found themselves 呢啲冇計㗎啦 ，found themselves imposing gaze 呢啲真係太難啦，寫唔到。有啲太難嗰啲咧，譯唔到啊，變唔到啊。譬如啲 imposing gaze 點講？冇㗎啦，呢啲改唔到。咁你即係譬如個藝術成分太高，根本上一修改或者轉字咧，已經係成個句型係唔同晒。呢啲咧，我可能用紫色嚟去表達啦。即係咩 guarding secrets non-berry 呢啲真係完全係超晒班㗎啦。咩 settling creatures 啊 derelict shells 啊呢啲太強啦呢啲。其實你有啲即係譬如話黃色嗰啲，其實你可以照抄都得，因為黃色嗰啲係我覺得你可以寫到嘅嘢嚟，即係 faithful night 啊 deteriorating under 呢啲你係可以寫到。
once grand edifice 呢啲難少少咯，呢啲難啲。從前係好 grand 嘅一個 building edifice，但係呢個其實因為你老師都有叫你寫㗎，你老師有叫你寫 edifice 呢個字，所以我哋都照用。咁呢黃色嗰啲其實你可以寫到嘅，其實你都有寫過㗎啦黃色。咁但係跟住係咯，太深嗰啲咧下邊黃色有啲下邊轉咗啦，有啲就冇轉啦。綠色係可以照抄啦，紫色嗰啲就係抄唔到㗎啦，紫色嗰啲你要放棄嘅。如果再抄就太問題啦。Amanda was a young woman named Elisa, whose curiosity often outweighed 咁呢咪照寫。Amanda 就冇㗎啦 ，Amanda 同 between us 啊 ，Amanda 啊，呢啲你要識㗎啦。我哋 among us 係嘛，即係好似即係 between them，sorry，among them，between us。跟住後面有一個動詞嚟嘅，一個 verb， 依家一個 verb。好，咁跟住然之後咧嗱你自己寫喎呢啲啊 outweigh 可以寫咩啊 ？captivated，inexplicable 嗱你抄嘅時候咧你有啲句子啦，你抄你要將佢精簡嘅，譬如咩 The Story of Mary Chantal， 咁你可以 attracted by the tale 都得嘅，係嘛？跟住 inexplicable pull and inexplicable pull。captivated by the story， 跟住 manner，hesitated nervous glances， 下面嗰啲下面嗰啲一陣你嚟教，好 copy， 好喺度嚟。inexplicable pool 應該好難譯㗎啦，呢個太深。咁啦嗱紫色。好 ，among them between us 呢個冇得改嘅呢個，係啦，咁你自己寫翻就係其中一人就係佢哋啦，就 among them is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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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 woman named 交叉咁啦 ，outweigh 即係更加重啦，即係 more important 啊 ，more important。係嘛？佢嗰個 curiosity 嗰個字唔見咗，咁你自己係咯 A outweigh B 啦 ，A outweigh B， 咁即係 A is more important，A is more important than B。好 ，captivated by the story，attracted by the tale。嗱，我都係呢度用翻 story 啊，嗱，呢度可以用 tale 啦，鬼故。轉字 inexplicable pull 即係不能解釋嘅 ，an unexplainable attraction。hesitated 猶豫，即係 pause。nervous glances，nervous 即係好緊張嘅一啲嘅眼神，咁你 nervous 可以照用啦。eye contacts 照用啫嘛呢啲。好啦，後邊有啲你自己寫咯喎，嗱，一路講上面一路你下面就寫啦。我話 But Elisa emboldened 嗱，反而呢個人咧就越嚟越勇敢喎。By the thrill of the unknown 嗱，首先 emboldened 咧嗱，正常咧係未知情嗰啲咧，未知嗰啲嘢咧佢就會係緊張噶嘛，係咪？但係佢唔係啊，佢會 excited 啊，佢係 emboldened by the thrill of the unknown。Pushed open the gate with a creak sound 呢啲唔得啦，呢啲即係 pushed open the gate with a creak that echo through the stillness， 呢啲係即係寂靜嘅夜空畫上一個破裂嘅聲音。哇，點搞？好啦 ，inside the air felt thick and oppressive， 喺入邊個空氣咧就感覺到壓抑同埋好厚。嗱，呢啲可以寫到。OK， 哇，哎呀，哇，即刻變，我將呢個 copy 咗落去先。你自己幫手啊 copy 下咯，跟住喺隔離可以試下寫下咯。哦。embolden 即係壯膽，embolden 即係壯下膽咁。如果唔識，你可以寫定中文都得啊。
壯膽 ，embolden 即係 encouraged， 如果夾硬要用 encouraged by the excitement 係嘛 of the unknown 一樣咁啊簡單好多，或者直接係 excited by the unknown。咁呢都寫到啦。好啦 ，creak sound 即係一個好怪嘅聲音咯，即係好尖嘅聲音，即係尖叫嗰啲，即係可能你界嗰啲有啲咩尖叫嗰啲聲音咧，即係可能啲刀喺度摩擦嗰啲聲音啊，嗰啲咪好尖咧。咁你啲啊 ，with a shrill sound 尖叫 that echo 啊即係迴響啦 ，that broke the silence。嗱，最簡單都係咁嘅句子啦，冇啦。With a shrill that broke the silence， 好尖嘅聲音。好啦 ，thick， 咁呢個係 the air fell 喎，佢加埋 the air。咁呢啲你要寫都難噶啦，你可能即係 air 就係個氣氛啊嘛 ，the atmosphere， 如果夾硬譯嘅係嘛 ，felt 沉重係 heavy，and oppressive，depressing， 即係咁嘅咋嗱，即係右邊係人話，右邊係我哋平時香港人能夠理解嘅嘢，左邊係鬼話，即係嗰啲 native speakers 佢講嘅嘢，你睇到右同左，右邊係完全睇得明嘅係咪？其實咩 native speaker？native speakers 係即係嗰啲呢度有寫嘅 AI 啦 ，native speaker 即係外國人嘅文筆啦 ，native speakers 即係嗰啲以英文為母語嘅，即係我哋咧就係我哋叫 English native speakers， 我哋就係 Chinese 或者 Cantonese native speaker， 明唔明？我哋係廣東話母語，佢哋係英文母語 English native speaker， 所以咩 NET 啊嘛 ，NET 啊 ，sorry，NET 啊嘛 ，teacher 啊嘛 ，native English teachers。咪咁嚟嘅咯 ，NET。係我學校個 net 係邊個啊 ？Native English teacher。好，跟住再落啦。好啊，跟住 inside 喺嗰個入邊啦 ，the air fell 呢個講咗啦，呢啲都係靚字啦，我用到用啦。As if the very walls bore witness， 哇 ，bore witness 呢啲係癲到冇得再癲。冇噶啦，呢啲即係如果你能夠去欣賞佢睇兩次咁樣，你吸收到咁作文用翻一兩句出嚟，其實已經係好唔同噶啦。即係而家其實你正常人睇書咧，唔會好似我哋咁咧研究噶，逐句研究。佢係睇書睇完就算，跟住唔記得噶嘛。佢寫翻出嚟都寫唔到噶。但係呢個 bore 係但係我哋可以寫到啊 ，bore 即係 bear 即係見證住啦，見證住啲鬼故係嘛 ，that had unfolded， 即係話啲牆壁啊，佢唔係講人喎，佢係個牆壁係見證住啲鬼故，跟住然之後個鏡頭就影住個牆壁喎，跟住個牆壁入邊有啲咩咧？就見到啲倒影，見到啲鬼影喺度閃下閃下，嗰啲 flickered 係嘛 ，shadows dance 係嘛，嗰啲 flickering lights danced in the corners of their vision，evoking a sense of dread 一種死氣沉沉嘅一種好恐怖嘅氣氛。即係紫色就可以，唔係，即係黃色就可以照抄，紫色就要改一改。黃色係下面改一改，紫色係好難改噶啦。嗱，呢個其實應該係黃色嚟嘅，呢個我都改到，呢個都改到，但係紫色係真係改唔到噶啦。紫色嗰啲係紫色照抄係會揦嘢，紫色照抄揦嘢嘅，係啦，紫色係抄唔抄得噶啦。紫色係好明顯係 native speaker 嗰啲嘢，黃色我哋都叫做係我哋係可以 manage 到嘅，即係攞5星星嘅人都可以學到嘅。紫色係學唔到噶啦。For witness， 好啦 ，in the corners of their vision。evoking a sense of dread，a sense of dread 即係恐怖嘅氣氛啦。好啦 ，shadows dance 呢個係比喻啦，擬人法啦。They wander through the deteriorating rooms, their flashlight flickering against the damp, peeling wallpaper。咩話聽唔到？唔係 alliteration 咩 flashlight flick？ 係啊 ，flashlight flickering against the damp 有㗎呢啲，但係呢啲佢唔會好多嘅 alliteration 啦，即係少少咯 ，flat flick。係啦，跟完之後 against the damp 即係潮濕嘅 peeling 嘅 wallpaper，adorned with better。嗱，呢啲如果你成個去嘅，你咪成個你試下放入嚟會有啲乜嘢效果啊？係嘛，照放啫嘛都係。咁你睇下你可以寫到幾多，咪將佢拆翻開，係嘛 ？Fell 呢個寫咗啦，上面 fell oppressive inside the air fell oppressive 呢個寫咗啦。跟住 as if the very walls bore witness to the horrors。as if 即係解彷彿喎。係嘛？即係呢啲字你，即係有陣時我哋中文講完你可能都唔明嘅。
as if 就係彷彿唔係如果，係嘛？彷彿係個牆壁，牆壁係承載住啊，承載住一啲見證，住即係個恐怖嘅承載着嗰啲恐怖的還未被揭曉的恐怖的故事。按中文都講唔到。係中文都唔係譯得好好，但係我喺度諗咧，如果用中文咧，用 Google Translate 會唔會好啲？即係啲紫色譯唔到嗰啲咧，做乜我哋要咁樣去做咧？其實我喺 Google Translate 睇下會點寫。我仲有上面呢句 ，Yeah fell， 睇下佢點樣譯呢啲啊？空氣變得隆重而壓抑，彷彿牆壁見證住佢哋喺視野角落裏舞動嘅恐怖，喚起咗一種恐懼感。佢哋喺破舊嘅房間裏面徘徊，手電筒作為裝飾。喂，其實呢個成篇咧都可以用乜嘢嚟去翻譯嘅？成篇都可以裝飾住嗰個特爾血統嘅破舊肖像嘅潮濕剝落嘅牆壁上閃爍。Oh my god！我寫呢啲就滿分。滿分啫，你滿分，你唔好講呢啲，即係呢啲係直情可以出版，你唔好講話學校滿分啊！呢啲係你要考，你去寫，你去出面可以寫出一篇故事集咁樣樣，係即係可以咩參加嗰啲咩新秀作家嗰啲咁樣樣啦，係嘛？點搞啊呢啲？係啦 ，Shadow Stancer 譯唔到啊！跟住呢啲咧，頭先我譯唔到呢啲紫色嗰啲，你可以擺埋落去睇下點樣譯，放埋落去睇下點樣譯，成篇鬼故寫晒出嚟啦。Emboldened by 激動，唔係，你左邊係日文嚟嘅嘛？點解變咗日文？英文先。未知嘅刺激喺寂靜中迴響，吱吱聲使他更加大膽。就應該係分開兩句，停咗先。係啦，因未知嘅刺激變得大膽。OK， 因為呢個應該係 full stop 咗佢先啦，唔好搞。句號。係啦，跟住一聲吱吱聲在寂靜中迴響啊嘛，呢啲幾難搞啊！一聲吱吱聲在寂靜中迴響，吱吱聲都好大聲，未知嘅刺激變得大膽。Excited by the unknown。好 ，encourage 即係鼓勵。好啊，咁跟住然之後再落到去後面仲有啲咩先可以寫到？好啦 ，come here，come here。The voice whispered again, now more urgent, wrapping around them like a cold fog. Cold fog 即係話一個好凍嘅一個霧啦。Elisa felt a chill， 佢感覺全身打一個冷震咯。係嘛 ？Run down her spine， 個冷震係即係直情係由頭落到佢嗰個脊骨嘅喎，即係背脊骨落啊！呢啲簡單啲。好啦 ，Yet she pressed on， 佢仍然堅持住喎 ，determined to uncover the secrets held within the manor。就好好有決心，就係要去 uncover， 即係去揭發呢一個故事嗰啲秘密喎。佢揭發啲故事嗱，呢一段就冇乜難，呢一段冇乜難，唯一最難係個 cold fog 呢一個，同埋背脊骨落 felt a chill， 但係呢啲你都可以寫到 cold fog 呢啲都可以寫到。copy 咗先，好啊，跟住 she led her friends。呢度我 copy 咗啦，係放翻落去呢邊嚇。sorry， 下邊咪咯，超係打冷震。OK，pressed on， 堅持 uncover the secrets。誒，係咪啊？呢四個都可以應該一次過喺呢度上面頭先 copy 咗，其實成個嚟啦，唔好諗，成個嚟睇佢用啲咩文筆去講啦。喺左手邊右手邊，好啦，到這裏來，到這裏來，個聲音咧好低沉咁樣去講啦。而家更加緊迫啦，好似霧入邊
冷霧啊一樣包裹住佢，好凍嘅霧啊。咁啊 Eliza 感覺到背脊發涼啊，仍然繼續前行啊 ，pressed on 啊，繼續前行，決心揭曉莊園嘅裡面嘅秘密。佢帶住朋友嚟到大宴會廳 Grand Room 啦，場景變咗咯，由一個 gateway 入咗去一個 Grand Room 度，跟住嘅奢華派對咧，記憶猶如鬼魂般揮之不去。Where memories of lavish parties lingered like ghosts， 徘徊不去啊 ，linger 呢個字，即係好似鬼魂一樣。lavish party，lavish 係奢華嘅一啲 parties。喂，大佬呢啲真係唔係人寫嘅嘢。我喺度諗緊呢個係咪應該要放佢寫埋落去呢度？你睇嘅時候你可以咁樣睇，係咪有個中文英文一齊睇會好啲？但係咁樣就變咗好似係啊，你覺得咧？咁樣好似好啲。啊，但係咁樣就變咗你睇嘅時候就係會好啲嘅，係咯。咁如果咁呢啲其實頭先都可以咁樣去做嘅。一陣間落咗堂嘅時候，我慢慢將呢啲我再執一執俾你睇，然之後你再慢慢分析下。呢啲裡面嘅空氣變得肉，嗱有啲 OK 嘅，跟住然之後個情況睇下先嗱，呢啲係紫色嗰啲寫唔到㗎啦嚇，咁樣兩段咁去咯嚇，定係中間唔好有任何隔行，咁樣好唔好啲？好似唔係咁好，中文隔多一行會好啲，咁樣好似唔係咁好，又好似 OK 喎，算啦，分開少少，算啦，黐埋佢，唔好煩，即係慳啲位。好，咁跟完之後咧，好似冷霧咁一樣包裹住佢哋嘅。冷霧呢啲字其實係咩㗎啦？我話 determined to uncover the secrets held within the manor, she led her friends into the grand ballroom， 好 grand 嘅 ballroom 啦。Where memories of lavish parties， 即係有啲回憶啊，就係好似一啲鬼魂咁樣揮之不去。嗱，呢啲都可以寫到 grand parties 啊 ，grand ballroom 啊，呢啲你都可以寫到。但係嗰個咩 linger like ghosts 啲寫唔到啊。linger 一定要用翻佢嘅字，冇其他字可以用到，好似鬼魂咁樣徘徊住。紫色 ，OK， 好繼續。咁嗱，上面嗰啲有啲咩同義詞可以寫到啊？嗱，譬如 cold fog 冷霧，咁你咪 coldness 咯。最簡單嘅咪 coldness。好啦 ，felt a chill 呢啲冇喎，即係 goosebump 咯，或者 goosebump 即係雞皮，起雞皮。goosebump。pressed on 就即係 carry on， 嗱呢啲簡單啲。carried on。uncover the secret 即係 discover， 一樣嘢 discover。uncover。不過都係用翻佢嗰個啦 ，until 即係或者係揭發咯、揭曉咯。reveal 係啦 ，reveal 呢個字可能正常少少。reveal the secrets，the secret story 咁咯，係嘛？多餘嘅字眼，就咁 secret 呢個字可以做名詞噶啦。好，咁你再落去。好，跟住 as they venture deeper， 佢哋咧就再探險得更加深入啦。venture 呢個字深啲咯 ，deeper 應該係 more deeply， 不過算啦。They stumbled upon a， 即係 deep 呢個字應該唔可以做 effort 喎。deep 呢個字係唔可以做 effort 喎，查一查先。Dictionary， 如果唔可以嘅話，咁就呢啲佢 AI 嘅錯啊。睇下 deep 可唔可以做先啦？做 adjective 做 noun， 可以做 effort 喎，頂係可以喎。而 travel deep into the forest， 咁唔知啊？我原本唔知啊，我以為 deep 有 deeply 啊嘛，有 deeply 咁應該唔使嘛，原來佢已經係等於 deeply。OK， 咁所以個真係得嘅 venture deeper 就唔使 more deeply 啦。好啦 ，they stumbled upon a hidden door behind a tattered drapery， 即係個 drapery 係嗰個窗簾布就已經係磨爛晒㗎。即係其實我都識幾多形容詞喎。drapery，it creaked open to reveal a narrow staircase。OK， creaked open 即係裂開咗啦，就見到一個好窄嘅一個 staircase， 即係一個好窄嘅一個樓梯啦。spiraling downward 個樓梯咧係向下嘅，係 into 個 darkness 嘅話，呢啲好明顯係 native speaker 嘅嘢嚟。spiraling into the darkness 即係響黑暗之中咁樣。即係我覺得好似係講緊上元六咁樣打嗰個上元六嗰兩個兄妹嘅，係啦。Spiraling downward into the darkness against the warning echoing in their minds， 即係話
冇理到，即係忽視啦，忽視呢啲腦入我哋聽到嘅聲音啦 ，warnings echoing into their minds。忽視啊 ，they descended one by one， 佢哋慢慢一個一個咁樣行落去啦 ，until they found themselves in a damp cellar， 直至佢哋咧見到自己一個好潮濕嘅一個嘅天空啦 ，the air heavy with the scent of decay and the carcass of unforgettable memories。carcass 係死亡嘅屍體啦，即係動物嘅屍體或者人嘅屍體啦。the hair heavy with the scent。呢啲黃色 ，OK。dead body 啫嘛 ，carcass 係 dead body。呢個係紫色。unforgettable memories。嗱，呢個屍體咧就係呢啲已經死亡咗，已經係唔記得咗、遺忘咗嘅屍體。好嗱，呢個成個可以用 Google Translate 去睇。我唔知你有冇欣賞下喎，但係欣賞完之後，你點樣可以吸收到佢係另一回事啦。Lineage 係個破舊嘅肖像嘅血緣啊 ，Chantal lineage， 即係如果你嘅話就係你姓彭㗎嘛，咁咪 Pan lineage 咯 ，of the Pan lineage，lineage and lineage 我都唔知呢個字。聽下發音先 ，pronunciation。lineage 應該係啦。lineage 係啦，佢 Pan lineage 係咪有個對字啊 ？The Pan lineage。彭氏，好啦。當佢哋冒險深入嘅時候，嗱呢啲啊，即係佢哋冒險再入啲係啦，呢啲譯得唔好啦。嗱，我將個轉咗個 more deeply 可能好啲，即係有陣時太過咩都搞唔掂。more deeply 啦，係嘛？進一步探索就得啦，係嘛？進一步探索，佢哋偶然發現咗破爛嘅窗簾後邊。嗱，窗簾佢唔用 curtains 喎，佢用呢個 drapery 同埋窗簾，佢又有一扇隱藏嘅門啊。有隱藏門 hidden door， 跟住個窗簾後面竟然有一扇隱藏門，跟住咧佢一打開嘅時候，個門咧就吱吱聲打開，又係用呢個字咧 creak 呢個字咧，吱吱聲咁打開，跟住又 reveal 咗一個 narrow staircase。其實我諗過啊 ，Marco， 一啲咁樣嘅字其實唔係唔教得嘅，唔係唔教得，但係真係要去到 level 4先教得。而家變咗你咧，你一嘢嚟由 level 3贏咗，一嘢就冇上 level 4，直去 level 5咧，咁你呢啲字咧會覺得難。呢啲字你能夠吸收到少少好啦。Creak 呢啲字咧其實唔難串，但係聲音嚟嘅係嘛？露出一條狹窄嘅樓梯 ，reveal 一個 narrow staircase。個樓梯係點啊？螺旋下去進入個黑暗，好嘛？佢哋不顧腦海中回響嘅警告，一一下降啊！不顧即係 ignore 啦，頭先我講 against 即係唔理啦。好啦，跟住一個一個咁落去，直至佢哋發現咗佢哋已經係一個好潮濕嘅一個地牢入邊，一個 cellar 係啦，潮濕嘅地牢入邊，跟住空氣咧係充滿住一個腐爛嘅 scent of decay 啊嘛 ，decay 係腐爛嘅一個氣味，同埋被遺忘嘅屍體嘅記憶，被遺忘的記憶的殘骸。你中文有冇睇過啲咩中文嗰啲咩記憶像鐵軌一樣長嗰啲咁樣嘅書？我哋以前要睇過咩余光中嗰啲記憶像鐵軌一樣長嗰啲書。我哋嗰陣時候睇嗰啲書又係啲好文學嘅書。我中文唔好講中文，英文我有啲興趣。中文真係唔想睇嗰啲咁嘅書啊。Carcass of the Unforgettable Memories。我話咁呢啲如果要譯嘅話咧，點譯咧？即係簡單啲咯，又係即係 dead body 嘅咋。但係問題你咁樣寫嘅時候，成個詩意係寫唔到出嚟。咁你自己去諗啦。即係如果呢個佢詩意係形容唔到出嚟嘅話，咁其實我哋係咪應該要繼續寫落去？唔一定。咦？點解唔見咗嗰段嘅？係咪俾我一嘢刪除咗？先係啦，可能俾我一嘢刪除咗，我睇下先。可能我撳咗個剪下，係啦，我真係撳咗剪下，成段唔見咗，咁樣咯。翻嚟見過，我唔中意咁樣，極度唔中意。咩好啊？好潮濕。嗱，呢個唔應該紫色嘅。紫色 OK， 好啦，跟住再睇下邊仲有幾段，41分啊，講唔晒。In the centre of the room stood an ornate mirror。不如咁啦，我哋全部成篇放晒落去嗰邊先，然之後一次我講晒先啦，咁樣好啲。因為我中文我都表達唔到，我英文我睇得明啊，但係你要按中文去講難啊，你明唔明啊？呢啲字，但係其實老實講，如果我冇讀嗰啲單詞表咧，
即係5、6、7，我自己冇去溫啊，7、8、9嗰啲5、6、7、8冇去睇咧。其實呢啲字都深啊，真係呢啲字都深。即係其實我讀完嗰啲單詞表，其實應該進一步就係研究一啲文學，因為啲字咧 ready 啊嘛，咁你去睇。房間中央立住一個華麗嘅鏡子啊，一面華麗嘅鏡子咧，表面混濁有裂痕。嗱，我睇左手邊先 ，focus 喺左手邊，唔得先睇右手邊。嗱，一個華麗嘅鏡子，其實佢應該唔係華麗鏡，即係一啲裝飾嘅鏡，裝飾鏡 ornate mirror。OK， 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呢一個 surface 咧就 cloud and cricket， 即係佢個表面咧係有一層霧啦，就係裂開咗啦，即係太耐啦嘛，有啲塵啊嘛，係咪？佢表面混濁就 clouded 啦。咁啊，個聲音咧好細聲嘅 whispers 好細聲啦，就越嚟變得大聲喎，黐線嘅喎，啲鬼開得越大聲。跟住有 cacophony 話呢個字勁深 ，cacophony of voices pleading and warning， 咁啊夾雜住懇求同埋警告嘅聲音。cacophony 呢個字我已經唔記得咗，我有背過呢個字，我有溫過，但係你問我已經唔記得咗呢個字，好似同啲動物嘅結繭有關，雜音、噪音或者刺嘅聲音 cacophony。太深啦呢啲嚇，我哋即係呢啲啦 cacophony 呢啲。好，再落，我睇晒先啦，睇晒先講。cacophony 呢個 voices，pleading 呢個字記得啦，我哋level 4有呢個字有懇求啊嘛 ，plead 係咪 pleading letter 記得啦，懇求同埋警告。Elisa stepped closer， 咁啊 Elisa 就再近啲啦，因為佢聽到聲音嘛，行近啲，跟住行咗入去嗰個 entrance 就進入咗 entrance 入咗去啦。跟住當嗰個鏡咧係 shimmered with a ghostly light， 嗰塊鏡咧就好似幽靈般咁樣閃下閃下。好啦，跟住 suddenly 啦，突然之間咁嗰個佢嘅朋友咧 ，the reflection 嘅朋友開始咧就 distort 啦，即係個朋友嘅倒影啊，開始咧就我 distort 就開始扭曲啦，係啦。咁跟住然之後 twisting into the grotesque version 又係用呢個字喎，你見到 AI 好中意用 twisting into grotesque 嘅喎 ，twisting 即係扭曲成為啦 ，twisting 同 distorting 係一樣噶 ，distort 係扭曲 ，twisting 都係扭曲嗱，但係你前面用 distort， 後面用 twisting 啊，扭曲成為一個好古怪嘅一個嘅 versions of themselves， 睇落個樣，即係好似嗰個咩啊，嗰個咩，即係嗰個邊個寫㗎？應該係啊，係。應該係梵高啦，係嘛 ？Van Gogh， 梵高係啦，梵高入邊講嘅 Scream 嗰一個咯，呢一個應該係睇幅畫，呢一個咯，即係啲線條好扭曲，呢個梵高寫㗎，梵高佢畫嘅一啲畫啊，扭曲埋自己自畫像，即係好似呢啲咁樣㗎。OK， 好啦，咁跟住然之後咧，panic erupted as the whispers turned into anguished cries。好啦，即係好驚慌，突然之間爆出嚟啦，嚇恐慌爆發咗，係啦，驚慌爆發咗。As a whispers， 即係嗰啲聲音咧，開始變成一啲好痛苦嘅尖叫同埋一啲哭求啦，好痛苦嘅係啦嘅哭聲啦，跟住幫我啊，救我啊，跟住佢哋咧就開始 scream 啦。But the words felt like a taunt rather than a plea。佢哋咧嗰啲大啲字咧聽出嚟嘅時候，唔似真係救我，唔似真係懇求啊，係一支嘲諷嚟。哇！即係啲鬼咧係哇！我而家打晒冷震，嗰度睇嘅時候，嗰度打晒冷震，即係我 feel 到嗰種恐怖感。我唔知你有冇感覺到啲恐怖感？即係你睇文字睇故事，點解啲人中意睇金庸小説，中意睇咩？就係真係會代入到，因為你個腦係會有想像力啊，你個畫面會出到嚟。即係突然之間，即係當佢喺度入咗去嘅時候咧，佢朋友嘅倒影就開始就扭曲埋啦。跟住咧變成啲好古怪形狀，跟住咧尖叫就開始尖叫啦，跟住就幫我救我，但係都救我，其實唔係真係想懇求你救佢，而喺度嘲笑緊你哋嚟啦救我咧，嚟啦救我啦，係呢個意思。好啦，咁先恐怖。好啦 ，Elisa's heart 咁啊 ，Elisa's heart 咧就開始好大，好快速咁樣跑步啊，即係咩啊？即係跳得好快啦。咁啊，當佢 realize 個 truth， 佢要點樣譯啊？佢心跳加速嘅，佢冇講到話跑步嚇。但係用加速就係 race 啦。當佢哋咧去明白到一個事實，就係嗰12個靈魂已經係唔見咗啦，已經係 vanish into the manor，
已經係變成咗吸咗入去啦，係變 trapped within the mirror， 已經入咗嗰塊鏡入邊啦。嗰個 essence 咧，佢哋嘅靈魂啊 essence 呢個譯做靈魂嘅本質啦，就係同佢個莊園就已經係連結埋一齊啦，同佢嘅牆壁。咁嘅故事咧就唔係個故事嚟㗎，原來係真係一個警告嚟㗎。喂，其實跟唔跟到㗎，阿 Marco？ 定係你已經驚到已經係匿埋咗喺個床單下邊？其實有啲恐怖，有啲恐怖啊嘛，但係你驚跟到啊，係咪？好啊，我哋差唔多睇完個鬼故，我哋但係可能未睇完就可能要食飯啦。咁啊，呢個睇多少少啦。Desperate to escape，咁佢咧就好好絕望咁要走啦，想走出嚟，即係喺個幅鏡喺塊鏡入邊俾人困住咗啦。咁呢班人咧就 turn to flee，佢哋咧就佢哋就跑啊，周圍咁跑啊。OK。咦？咩加入部門應該喺上面喎，係啦，周圍咁跑啊，跟住之後咧，但係嗰個地牢咧，嗰個門咧就閂埋咗，slammed shut，咁咧就將嗰啲人嘅一啲嘅命魂咧就已經係封閉咗，即係個門啊，嗰個大門，即係嗰個靈魂，即係嗰個地牢嘅門，好大力咁樣，嘣一聲閂埋咗，就好似將佢哋嘅命運已經係畫上咗一個終結，畫上咗一個句號啊！即係幾多呢咁嘅嘢啊 ？Sealing 見唔見到？Sealing 係即係將佢嘅命運去連去 Sealing 係即係咩意思啊？即係縫印埋佢啊嘛。縫印就係呢個咩字啊？睇下先，佢有咩字啊？他們的命運就此注定。嗱，佢中文譯得幾好嘅，就此注定。英文咧我就叫縫埋咗佢，縫埋咗佢。好啦，係啦 ，Sealing 嘛 ，shadows twisted around them。無縫交接咪即係呢個字咯，無縫係呢個字嘅 seal 呢個字。好啦 ，shadows twisted around them， 即係個影子咧開始扭曲啦，喺佢哋周圍扭曲啦，跟住將佢哋咧拉咗入去個 mirror 嗰度。當 Mary Chantelle 嘅一種好深怨嘅、好怨氣好重嘅一個面咧開始出現啦。嗱，呢個嗰個 Mary Chantelle 個面就出現咗咯，好悲哀嘅一個樣啦，就出現啦。佢隻眼睛咧就 filled with both anguish and longing， 佢嘅眼睛咧就係、呢個好多絕望同埋好多嘅一個期盼，咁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充滿咗痛苦又充滿咗渴望，好癲喎！即係開始有人 join 佢哋啊，嚟啦嚟啦，加入我哋啦！咁跟住之後 she whispered 啦，即係佢低聲咁，個聲音咧就混合住絕望同埋誘惑，冇錯啊，混合住用 a blend 就混合。嗱，啲字係難寫嘅 blend 呢個字 blend 係解兩溝，即係 fusion， 用唔到啊呢啲嚟。咁啊，絕望呢個字有心啦 ，despair 係絕望啦，誘惑係 seduction 呢字。Here you will never be alone， 以後你都唔會孤獨一個啊，嚟啦，唔會孤獨噶，你永遠都唔會孤單噶啦。好啦，跟住 Elisa 就好大力咁樣去奮鬥啦，去抵抗啦。against 嗰啲人要拉佢入去啊嘛。我喺度諗緊，好似我覺得係咩啊？我覺得好似即係人造人18號俾思路吸入去嗰一下咁樣，即係 Elisa 就係人造人18號啦，佢俾思路一嘢咁吸入去。Against the pool， 咁啊 recalling the tales of Exorcist。嗱，突然之間佢諗起嗰個故事就係嗰個驅魔者個故事啊。佢話咧如果你俾人吸嘅會點咧？佢係 try to evict the spirits 啊。當佢如果有人去啲鬼魂咧要去驅趕啲鬼魂嘅時候，咁點講咧 ？Trapped within these cursed walls 啊。咁咧 with a surge of determination 佢就有一個升起咗一個嘅一個 determination 啊。determination 就係佢嘅一個意志力就升起咗，佢就大嗌 No， we will not be your prisoners。我仲以為佢講臨兵鬥至陣列皆陣前，我仲以為佢練嗰啲咒語嘅急急如律令咁樣，太上老君，我以為講呢啲，點知原來佢係 No。好啦，跟住就係一個 No 啫喎，跟住 in that moment of defiance， 即係喺呢一刻佢去作為一個唔允許或者一個抵抗，就喺呢一刻抵抗，應該係 at that moment 啊，唔係 in that moment， 應該係 at that moment。AI 都有錯 grammar。喺呢一刻嘅抵抗，個 mirror 咧就 shatter 咗啦，嗰個鏡咧就碎開咗喎。其實我唔使睇中文，我睇英文係完全理解，中文俾你摸。你用 broke 咯 ，broke 係即係佢裂開啫嘛，爛啫嘛，你唔知爛成點噶嘛。即係譬如你一拳打埋去，佢冇碎嘅，咁嗰啲都係 broke 咗嘅喎。即係嗰個 mirror 都係 broke 嘅喎，都係爛咗啊嘛。但係 shattered 係變成粉碎，變成碎片喎。The mirror shattered，sending shreds 啊 ，shed 即係好尖嗰啲尖塊啊。
即係呢個字我哋喺另外一篇文有學過啊，你記得即係Model 20講嗰個即係世紀末日，跟住話嗰啲即係嗰個頭先我講咩 rusting metal skeletons 嗰個 prayers 嗰個咧，其中有用到 shards 呢個字啊，尖嘅一啲嘅玻璃嘅一啲嘅碎片，我話 sending shards of glass spiraling through the air 喺空氣之中旋轉咁樣飛出嚟啊，咁 the room erupted in chaos。嗰間房咧就係喺絕望喺混亂之中咧就爆炸咗啦，咁跟住然之後啲光咧就入咗嚟啦 ，flooded in， 啲光線就射入嚟 ，penetrated 啦，咁咧照亮咗黑暗啊，咁啊個黑暗咧本身係籠罩住嗰個別墅噶嘛，好多個世紀籠罩嘅別墅噶嘛，點知就係靠 Elisa 呢一個 No will not be your prisoner， 就一嘢打爆咗個鏡，然之後成個房間爆炸，跟住啲光咧就射入嚟啦，咁啲怨靈咧 trap with in scream 嗰啲怨靈咧就喺呢一刻咧就啊咁樣，跟住然之後就 scream 啦，跟住 their cries 咧 mingling with their shattered glasses， 咁呢啲聲音咧就同嗰啲好響嘅一啲嘅玻璃咧，即係嗰啲碎片啲玻璃咧係一齊咁樣啪啪咁樣咁爆出嚟啊！OK， 喂，呢啲點寫啊？呢啲中文即係我英文我都睇得明啊，中文點寫咧我都未明喎。當光芒吞呢度有講啦。我中文睇下得唔得先？在那反抗的瞬間，鏡子破裂碎片在空中盤旋，光線湧入房間裏一片混亂，照亮了籠罩在莊園幾十年嚟嘅黑暗。被困在裡面的靈魂尖叫着，他們的空隙與破碎的玻璃混合在一起。啊，基本上咧，我覺得中文好似冇英文咁好睇，英文好睇啲，我覺得。好啊 ，mingling 啊嘛，你知。好啦 ，as a light engulfed them。engulf them 即係去吞噬佢哋啊！當光線吞噬咗啲咁嘅靈魂啦，係啦，佢都用吞噬呢個字喺 bio 有學過，不過你而家冇咗 drop 咗。bio 我哋講啲白血球咧，佢去吞噬啲細菌啊，吞噬啲病原，我哋用 engulf 呢個字 engulf them 啦。跟住 Elisa grasped her friend's hands 就捉住佢，緊捉住佢朋友嘅手啦。They were lifted from their clutches， 佢哋咧。就係係應該係 clutches 係嗰啲拐杖啦 of the manor， 但係呢個應該唔係拐杖喎 clutches 睇清楚先 crutches 先係拐杖 CRU 睇下佢中文點嘅先。當佢哋終於喘息就係出現喺外邊嘅時候，霧氣開始消散啦，莊園再次寂靜無聲，成為其悲慘過去嘅紀念碑。紀念碑啊 clutches 係紀念碑。The echoes of its malevolence 係啲好怨靈啊，應該係睇下咩字先 malevolence 目睹嘅恐怖嘅事件，好啦，就慢慢咧朝住一晚咧就慢慢咁逝去啦。OK， 一行人跌撞咁樣離開咗。They were lifted from the clutches of the manor。哇，好癲啊成件事！好啦，跟住再睇下最後尾3段啦。When they finally emerged outside， 當佢哋咧喺最後喺外邊出現嘅時候咧，佢哋開始係喘氣啦 ，gasping for breath 唞氣啦，跟住 the fog 咧 began to lift， 嗰啲霧氣就開始消散啦，開始升起。咁啊 Manor 嗰個咁樣嘅莊園咧就開始又喺度沉寂咁樣企住喺度啦，咁成為一個monument of its tragic。唔係喎，應該頭先我睇過呢個先至係墓碑喎，我睇多咗一個，應該喺上面。當光芒吞噬嘅時候 ，Elizabeth 緊握住佢手喺莊園嘅魔掌入邊，係啦，魔掌係 clutches， 魔掌啊 ，clutches of the manor。Oh my god， 呢啲真係唔係簡單。好啦，莊園嘅惡毒係頭先我都話惡毒嘅呢個字 ，malevolence 啊，惡毒嘅嘢咧。如果 benevolence 係仁慈啊嘛，你將個 volence 繼續寫落去，前面寫翻個 beno 就係仁義禮智嘅仁心。咁我應該點樣寫落去我篇文嗰度？冇啊！呢個都係你睇完之後你自己試下寫㗎啦。寫唔到嘅話咧，就將啲字變簡化少少咯。你同埋你唔一定要用佢呢個故事嘅喎，即係我覺得呢個故事有啲流咯，無啦啦嗰一下，我哋唔要入你嘅鼻，我哋唔要成為你嘅奴隸咁樣樣。你原本係諗住點寫嘅，其實唔係好重要嘅。你睇下人哋點樣寫，然之後你盡量模仿人哋點樣寫，我覺得比較緊要。因為你寫出嚟咧有好多嘢要修改嘅，要修改你 grammar 啦，要修改完 grammar 之後，你未必可以寫得咁好。咁所以，但係你又唔好照抄喎。你幾時要交啊？呢份嘢，聽日可唔可以加堂啊？我哋做一堂。我星期一要寫啊。係啦，咁你可以諗下啦。今日我哋睇完呢個啦，咁我 send 呢篇文俾你睇，即係一陣間嗰個擺上 YouTube。咁你聽日你睇完，跟住然之後再寫埋去，寫埋剩翻嗰啲去。你唔使寫到咁複雜啦，你偷少少我哋個概念，跟住然之後我哋就交上去算啦。呢度800幾字嘅，你可能寫到500-600字 OK 㗎啦。咁你唔使寫得咁仔細嘅咁樣樣咯。
咁你就寫完之後，跟住我哋再上多一堂，我將你啲 grammar check 咗佢，跟住就交佢啦。咁你篇文又係攞出嚟貼堂㗎啦，即係你寫到咁樣，係咪老師又對你另眼相看嘅？跟住又再睇一睇，咦點解阿 Marco 英文得 level 3嘅咧？寫到咁應該係5星星先係喎。跟住佢開始又再留意下你多啲咁咯。咁唯有係咁啦。咁一係就咁咯。聽日你就加個時間，然之後喺後面再做，因為你寫一個真係老實講係超咗自己嘅能力好多。如果要寫得好，如果你求其寫嘅話，其實寫完之後如唔好寫，即係我覺得不如就揀個第二篇文，因為功課冇得揀啊嘛。好嗱，我哋仲有3條，我哋睇埋佢先。總之咧，你一陣間即係今晚你瞓覺啦，咁你聽日起身你就再睇一個，或者你今晚開始已經寫下後邊寫啲乜嘢，將你故事差唔多嘅內容咧，用你嘅文筆去寫出嚟。但係你嘅文筆咧，嗱我咁啦，我咁樣同你講啦，一陣間我會將呢篇文咧，我會將下邊嗰啲你收咗線之後啦，我會將下邊呢啲咧全部變翻成為黃色、紫色，咁你就識得分啦。黃色嗰啲你可以轉少少嘅字，紫色嗰啲你就全部 delete 咗佢就算啦。我可以咁樣做咯。OK，嗰陣你食飯，我再幫你整埋咗佢，咁你就可以 base on 嗰個嚟去寫埋下邊嗰啲去先，跟住我哋聽日上堂就執 grammar 咁樣咯。OK， 好，咁啊聽日如果係有正常都係6點啊或者咩啦嚇，我哋聽日再約嗰個時間啦。好啦，跟住最撚尾3段睇埋去啦。啊，佢話喺喘氣啦。嗱頭先個跌跌撞撞明明冇噶嘛，跌跌撞撞喺呢度啦。就係咧呢個 The group stumbled away 跌跌撞撞咁啊 forever changed them by the horrors they had witnessed 就將佢永遠見到嘅嘢咧將呢件事啊即係個莊園入邊嘅靈魂啊惡靈啊就已經消退咗啦。OK， 霧氣開始消散啊 lifted 啊喂，即係呢啲咧其實我哋中文會識講，但係英文咧我哋冇睇過，我唔知道用 lift 嘅 lift 我係諗緊搭 lift 啫嘛，諗緊搭 lift 即係如果你要升起我諗 elevate 咯，但係唔用呢個字啊，要用 fog lift 係啦，啲 fog 咧開始升起啦。lift 即係上升，好啦，咁跟住然之後咧，最嬲尾咧，莊園再次寂靜無聲係嘛，再一次寂靜無聲 ，stood silent again 係嘛，你唔用 once more 你用 again 噶嘛，好啦，跟住 yet 嗱仍然如此 ，as they turn to leave， 佢哋開始走嘅時候 ，Elisa glanced back one last minute， 佢最嬲尾再望多一次，即係佢回頭望一望，個畫面係咪出晒嚟啊 ？Elisa 係咪出晒？我唔知點解咧，個畫面我見到 Elisa 係短頭髮嘅。我見到佢短頭髮咯，即係成個畫面係有晒出嚟嘅，短頭髮冇戴眼鏡嘅女仔。佢咧望一望，擰一擰轉頭，再望多一次。In the shattered remnants，shattered 即係粉碎咗嘅鏡啊嘅一啲嘅餘跡，我都唔知 remnants 點譯。remnants 通常係譯做嗰啲即係嗰啲剩餘嘅一啲嘅物質。中文我淨係譯到咁啦，英文點譯咧 ？remnants。當佢轉身離開嘅時候，伊麗莎白最後看了一眼在鏡子破碎嘅殘骸中，佢覺得自己破碎嘅殘骸 remnants 佢哋做殘骸，我就知道嘅，我淨係知道剩餘嘅一啲東西殘骸啦。She thought she saw Mary Chantal's reflection still weeping。哇！佢睇到佢望翻轉頭嘅時候，佢仍然喺度諗，佢見到 Mary Chantal's 個倒影啊，仍然喺度喊緊，仍然喺度希望被釋放。哇！我震晒，我起晒雞皮啊！起晒雞皮，佢仲喺度點啊？即係嗰個佢仲嗰個鬼魂仲未走喎，鬼魂仲喺度哭泣緊，而且係希望有人去解救佢喎。哇！黐線㗎！好啦，最撚尾2句啦。好啦 ，with a heavy heart， 心情沉重住，佢低聲咁樣去許下承諾啊！即係呢個咩啊？呢個係邊一個講啊 ？She whispered a silent promise, you will not be forgotten。呢個 she 係 refers to 咩？嗱 ，reading comprehension。我知，Alice。係 Elisa 啦 ，Elisa 咧就好低聲咁樣去講一句，就 whisper a silent promise， 唔好諗住係 Mary Chantal 啊，因為佢承諾你唔會被遺忘嘅咁樣樣啦。Oh my god！ 好啦，似乎有第2集喎，有下集喎呢個。好啦 ，as they walked away from the cursed manor， 當佢哋慢慢咁離開呢個莊園嘅時候咧，個 whisper 咧 faded into the night， 就喺嗰個夜晚。其實佢呢個 AI 有啲問題嘅，如果 Twilight 就應該係日頭噶啦，日頭仲點樣 night 啫？係咪？所以呢啲即係 AI 即係又係有啲問題嘅，你明唔明啊 ？Twilight 係就嚟無光曙光㗎啦嘛，即係開始日頭有光㗎啦，仲嚟呢個 light。頭先啱啱上面仲講緊話，即係嗰間房爆炸，跟住然之後係嘛，有一間房爆炸，有光入去㗎嘛？咪係咯，光線湧入㗎嘛，玻璃光線湧入，跟住下面呢度無啦啦又就消失喺夜色之中，係嘛嗱？所以呢啲咧就係你自己要謹慎地處理啦。就好似我之前講 SBA 咁樣，嗰個 test tube 咧係飛起咗嘅，個 Bunsen burner 唔知燒緊啲咩嘅，就會係咁啦。咁所以咧你要抄得有技巧啊嚇！呢啲好啦，呢個 the whispers faded into the night, leaving only the echoes of lost souls behind。
啊，只留下迷失嘅靈魂嘅迴響，跟住最撚尾仲係嗰啲跟住嗰個故事就完咗啦。即係嗰個戲最撚尾就一下就尖叫一聲，跟住就嗰套戲就結束，跟住 ending 咁。嗱咁啊，今日同你做咗我人生嘅第一次嘅講鬼故啦，就係非常之 detail 嘅鬼故，而且用英文嚟去講嘅。咁啊，我覺得係幾好玩嘅。即係其實以後如果你學校仲有 Gothic story，我都唔怕去同你去寫下去作下。但係個問題咧，我哋都知道我哋個能力好有限嘅。就算你以我嘅英文水平咧，我自己第一篇咁樣寫嘅第一段啦，你見到寫出嚟咧 AI 都改咗少少嘅，即係佢唔係改好多嘅。佢依句冇乜點改啦，嗱依句都冇乜點改。但係我哋嗰啲咩ugly looking 啊，仲有嗰啲咩critters 嗰啲全部唔要晒㗎。佢覺得唔需要加咁多嘢，就咁 creatures 已經 OK。佢就加下呢啲嘢。Guarding Secrets of Long Buried 係嘛？呢啲我覺得啊嚇，你偶爾如果你覺得你係完全理解個句子係講咩，譬如紫色呢啲，你完全理解嘅，咁你咪轉少少 guarding，你可以轉做 protecting the secrets behind 都得㗎嘛。你明你個 protecting the secrets behind， 你話紫色係難轉啫，但係如果你轉到你完全理解，你自己可以寫㗎。OK 嘛？嗱咁我而家你去食飯先，咁啊食完飯翻嚟你再睇呢個，應該啲顏色會上晒㗎啦。咁到時我再發條片俾你 ，OK 好冇？哦 OK，好，拜拜啦！今日2個鐘啊嚇，好長嘅，拜拜。好，咁啦，拜拜。嗯。